咁就覺得好似日復日都係做緊醫院嘅嘢，就覺得好悶，好唔甘心去好想做老細，唔想聽人命令，想我自己命令人，或者想跟住自己個步伐去做嘢。咁我2點推出個 Google Form， 2:07我就已經滿咗單咯。半年左右啦，咁就發現咗單 cancer， 咁就係淋巴癌。今日好多謝今日嚟到企業超 Talk。今日我哋嘅訪問嘅嘉賓咧就好犀利嘅，咁啊 CEO Rollcake 嘅嘉慧。咁就我叫嘉慧啦。咁一開始咧，我係無意中喺 YouTube 嗰度咧就揾到條片，就見到係整蛋糕嘅。我自己就想試下啦，跟住整完翻去就俾啲同事試下。咁啲同事話OK 喎，不如你試下賣啦咁樣。咁啊翻到屋企，我同媽咪講，我想整蛋糕攞去賣啊。跟住佢話係人跟住個食譜都識㗎啦，使鬼揾你買咩咁樣？跟住點知咧，我就真係就自己開間網店啦，就真係有生意喎。跟住我媽就話真係鼓勵唔到喎咁樣。你開始做呢個創業之路啦，咁你頭先講話拎啲蛋糕翻俾啲同事食啦，咁你本身係做啲咩行業㗎？本身做醫院嘅，以前好耐以前係做醫院啦，跟住嗰陣時一路全職做醫院，放假就接下單咁樣。咁就覺得好似日復日都係做緊醫院嘅嘢，就覺得好悶，好唔甘心去好想做老細，唔想聽人命令，想我自己命令人，或者想跟住自己個步伐去做嘢。咁嗰陣時你係幾多歲？嗰陣時係27歲、27、28歲。27、28歲有呢個諗法。係啦，以前返 part time 嘅話，都能做下啲飲食嗰啲嘢，其實15、16歲我就出嚟做嘢。跟住如果真係投身社會去做醫護嘅第一份工嘅嗰陣時，係應該21、22左右咯。21、22歲。咁嗰陣時未有念頭話想做生意嘅。冇㗎，純粹係打份工，去下旅行，食下嘢，開開心心咁樣咯。咁但係有咩觸發點嗰下？即係頭先你講話，我好想有自己嘅生意啊，有自己唔想俾人控制啊嘅諗法。咁幾時開始啊？醫院做經營網店一段時間啦，就因為我都擺咗好多時間喺網店度嘅，因為我係一個人去處理好多嘢，諗口味啊、包裝啊、點樣去 promote 啊、訂貨啊、CS 嘅各樣嘢，其實全部都係一手一腳嘅。即係當我自己係我控制緊自己可以做嘅嘢嗰陣時，返醫院咧就係俾人命令我去做呢樣嘢，同埋每日都係做緊同一樣嘅嘢啦。可能幫人量血壓啊，問下人啲病歷啊，即係每日都係做啲咁嘅嘢，就冇乜挑戰性。即係總之都係好唔甘心，點解我要收咁嘅錢？即係我想再摸啊！收咗啲錢就買咗啲時間啦。係啦。好，咁你諗下開始嘅過程裏邊咧，做生意開始嘅過程，你遇咗咩挑戰先？一開始最難就真係，因為網店咧，即係以我自己啦，以前買嘢啦，我係會好睇嗰間鋪頭有幾多個 follower 去斷定我買唔買嗰間鋪頭嘅。咁所以我就用翻呢個諗法去覺得人即係推住人哋會唔會買我間鋪頭啊？即係可能我見到間鋪頭即係100個 follower 嘅，咁我其實未必揀佢喎。但可能另一樣，我見到間鋪頭可能1000幾2000個 follower，其實我可能會揀佢，即使佢哋賣嘅一模一樣，我都會揀佢。咁一開始就係儲嗰個粉絲嗰個係最難咯，我覺得。OK，係啦。咁你點解決呢個問題啊？我嗰陣時就賣廣告，不停賣廣告，不停俾好多錢啊，投放好多資金去 IG 落廣告。OK，呢個成本都好高喎。嗰陣時真係好高啊！生意最好嗰陣時就喺疫情啦。咁疫情嗰陣時你做咗啲咩嘢令到你啲生意咁好咧？我覺得好關當時疫情咧，因為封咗關，咁就可能冇咗晚市，同埋唔俾出街食飯，即係多咗好多人喺網上買嘢，會利益咗我哋呢啲網店。我嗰時真係試過，可能我喺個 IG Story 度就話我2點鐘就會出一張 Google Form 噶啦，咁你哋可以就落單啦。咁我2點推出個 Google Form， 2:07我就已經滿咗單咯。咁另外你呢個係另一個高峰啦，你都有遇到另外一種
困難啦。當你生意做到好嗰陣時，係就另一個挑戰出現咗啦。梗係咩挑戰？同大家分享下。即係喺我攞辭咗之後，就租咗工作室啊嘛。咁就做咗工作室應該半年左右啦。咁就發現咗單 cancer，咁就係淋巴癌。咁我生嗰個位置咧都係好奇怪嘅。咁就喺個腦嘅腦幹，咁就喺個腦嘅再入一層咁樣啦。就咁腦幹就影響人嘅主要器官啊、行路啊、呼吸啊嗰啲啦。咁一開始其實我係唔知自己發生咩事，但係就係成日頭暈，成日都失平衡啊咁樣。咁就過咗一段時間就去做檢查啊、開刀啊嗰啲，就發現自己有呢個病喎。咁就冇計啦，要停咗我個 IG 店啦，同埋要停咗所有蛋糕嘅嘢啦。咁同埋最深刻嘅就係，因為嗰陣時我喺葵涌做工作室嘅，咁嗰個就嚟完啦，嗰個租約。咁我就想搬去觀塘，因為我就覺得觀塘嘅地理位置應該唔錯喎。葵涌咧星期六日咧好似死城咁樣噶，完全係一個人都冇嘅。跟住我就想搬去駱駝漆，咁我搬咗去之後咧，咁我就因為佢交1年租咧，佢就平啲啊嘛，咁我就1年租俾晒佢10幾萬咁樣啦。又係租過觀塘之後咧，就confirm 咗，就發現即係真係 confirm 咗呢個病要醫啦。就開完刀之後，我就一路瞓喺病床度。之後呢個覺得個心好痛嘅10幾萬喎。跟住但係就都係冇辦法咯，因為始終你都要積極面對呢件事。OK， 咁你呢段時間其實你都休養緊嘅覆診啊，去做嘢。但係喺你嘅生意裏邊咧，你冇放棄過喎。咁你點樣由好返咁嘅過程裏邊之後繼續做你嘅生意咧？一開始其實我都諗緊仲繼唔繼續做嘅，但係即係我好中意整蛋糕，即係甚至喺醫院嗰陣時咧，就算即係落唔到手整啦，我都會成日睇website 咧睇人哋整蛋糕啊，就覺得啊，我第日自己都好想再整翻蛋糕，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咁就住咗院一段時間之後，就即係可能 recovery 嗰段時間咧。咁屋企其實我都有啲工具喺度嘅，我都有自己試下整啊。有啲熟客都有知道我好返，咁佢就有私底下問下我可唔可以整，咁我都有應承到整嘅。咁就整完之後咧，返嚟個 feedback 咧，佢哋同我講話其實佢哋係由我一開始創業，即係一開始開網店到而家支持到而家。即係知道中間我病咗嗰段時間，佢哋話一直等緊我翻嚟咯，所以係收到呢啲之後係更加鼓勵我想繼續整蛋糕。即係你嘅付出咧，覺得冇白費，即係你自己嘅堅持啊，你啲 fans 都好繼續等你啦。係啊，通常我哋做生意都係牟利啦，但係我覺得我牟利唔係擺喺第一咯，我第一嘅係想同我啲客係有一個 friendship 嘅關係多啲咯，可以分享多啲。係啦，所以我就覺得我真係好感激佢哋即係有呢班客，我先可以堅持到而家咯。咁我想問一問啦，嗱，譬如我哋做生意啦，做到一段時間，都好想展望將來做到啲咩咧？你嘅生意上？其實我最終嘅目標係因為我而家喺工場嚟嘅啦。咁其實我最終嘅目標咧係想開間好細間嘅 coffee shop 啊，啲客過嚟飲下咖啡啊，食我啲蛋卷。咁我哋即係大家都可以，我同啲客可以溝通咯。最緊要係可以溝通咯。其實交收就主要唔係我嘅，係主要屋企人去幫我嘅。咁就變相我同唔到啲客去溝通咯。咁最近我又開始教班，咁就其實嗰個客已經係幫襯咗我幾次㗎啦，但係佢係之前透過一啲社交媒體識我啦，咁佢就每次交手都話啊，今日見唔到嘉慧，下次又見唔到嘉慧，跟住去到琴日咧就上嚟學嘢啦，就話佢話佢心諗今次終於見到你啦啩，因為係我教啊嘛，佢就走嚟同我講話，我今日終於見到你啦，我真係好想見到你啊咁樣，所以我就覺得其實見到面啊同人溝通都係好重要咯，所以我就目標係好想開一間 coffee shop，去同我啲客可以繼續好似 friend 咁樣關係溝通。我頭先講到教嗰方面啦，即係你嘅生意模式咧已經去到由你去做蛋糕俾客戶，再去教就多咗一個
範疇啦，喺個山度。咁教嗰方面多唔多學生嚟嘅？我暫時都係1對1嘅，即係通常好多坊間都係1對幾啊咁樣啦。但係我個理念就係，我想你真係學到嘢，真係好想你俾呢個價錢去攞到嘢走嘅。而家都叫做前輩啦，開始做一段時間嘅生意，咁寄予翻俾一啲後生仔嚟緊想創業嘅朋友啦，都係即係堅持自己要做嘅嘢咯，即係唔好遇到少少挫折就放棄咯，要諗下到底有咩解決方法啊，同埋我覺得一定即係我做咗生意之後啦，我先會覺得原來多角度思考係好重要嘅，同埋同人學識點樣同人溝通都係好重要。即係可能我哋賣蛋糕咁樣啦，有個客可能話你啲蛋糕唔好啊，或者俾啲評語你都要虛心接受咯。即係就唔好一句話翻人哋轉頭啊！你首先要反思咗自己先咯。阿嘉慧講得好啊，諗下自己個問題喺邊度先，再改進去做翻呢件事，係嘛？咁寄予翻一啲嚟緊做創業者嘅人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想問下，你有冇寄予翻你10年後你自己係點樣㗎？10年後你有冇諗啊？我覺得身體健康就夠。呢個啱啦。喺個健康裏邊過程裏邊咧，你要有挑戰啦，而你唔肯放棄啊。咁呢樣嘢我覺得寄予翻啲後生仔記住一樣嘢，唔係一少少打擊咧就放棄，其實做生意係一個過程嚟嘅啫。咁你吸納或者經驗咧都係個累積翻嚟嘅，係嘛？咁我今日咧就好多謝嘉慧嚟到我做個訪談啦。我哋嚟緊日子點樣超住嚟做生意咧？咁啊留意下集，再請多啲嘉賓同大家分享。今日好多謝嘉慧。多謝。